打風應該冇人行街，個棚吹落嚟都應該唔會傷到人啩？唔怕一萬，只怕萬一啊！你話而家嗰幅棚冧落嚟會發生咩事啊？嗱，咦？點解冇人即時處理嘅？個棚唔係咁大幅，都唔會咁食風啦。咦？個棚幾紮實，成幅冧落嚟都完好無缺喎。姑勿論大埔宏福苑嗰單大火災同竹棚有冇關？從以上片段，大家應該意識到竹棚背後暗藏殺機。有關部門如果唔即刻去正視呢個問題，唔使打風，唔知邊日遇到一場百年一遇嘅怪風，到時又會瀨大鑊㗎。話講返轉頭，啲棚唔係搭到咁高咁大，安全性應該有保證嘅。I Cantonese 愛廣東話，粵語保育及傳承。如果覺得內容啱睇嘅，subscribe